個主題咧係十字韌帶的重生，探索自我痊癒的可能性。咁我哋好高興邀請到註冊香港及澳洲物理治療師李光浩先生咧去分享呢個主題嘅。咁呢個主題我哋將會探討十字韌帶撕裂嘅自我痊癒潛力啦。作為物理治療師嘅佢咧，將會分享韌帶自我修復嘅機制、影響愈合嘅因素，以及如何運用科學方法促進康復。透過案例分析同最新研究，我哋將會了解人體嘅韌性啦同恢復能力，並為運動員同普通人提供實用嘅康復建議。等我哋一齊揭開十字韌帶重生嘅神秘面紗。有請李光浩先生。係，大家早晨啊！大家好好啊！咁早嚟到聽書聽講座，我都介紹自己先啦。我叫 Eric， 大家好。咁我哋今日會講多少少關於前十字韌帶撕裂嘅問題啦，同埋一個愈合嘅可能性咁啦。首先第一樣嘢講翻清楚先，就唔係叫大家斷咗就唔使睇醫生，唔使做手術嘅，就絕對唔係講緊呢個事情嘅。純粹今日咧係想探索一下，同大家分享一下俾大家聽，關於前十字韌帶愈合嘅可能性機會大唔大？我哋現今醫學嘅研究講緊啲乜嘢係關於呢一個前十字韌帶嘅愈合啦。咁因為我諗在座有啲做開運動嘅朋友，可能喺網上嘅媒介啊，都有好多唔同嘅資訊啊，都得知有啲網上嘅資訊都有講過斷咗十字韌帶都有機會會愈合到嘅喎。咁我都想喺呢一度分享少少現今醫學嘅研究，話俾大家聽。就算你斷咗十字韌帶，係咪真係完全唔使睇醫生呢？咁我覺得唔會嘅。其實你都係要睇醫生，你都係要問翻醫生嘅意見啦，物理治療師嘅意見。不過我喺呢一度純粹分享多少少資訊俾大家聽啫。點樣跳嘅？想分享下啦。呢一個嘅 PowerPoint 或者我哋今日嘅 presentation， 我哋主要都係分開3個環節啦。第一就想 explore 下或者探索一下依家現階段前十字韌帶個復康嘅可能性啦。依家有冇啲咩 research 或者醫學研究去論證呢樣嘢啦？同埋我哋物理治療嘅角色，因為本身都有一個物理治療師啦。喺呢一方面，我哋點樣去着墨去做呢？咁樣。大陸式。好，咁首先一個十字韌帶嘅結構嚟計呢，我哋其實呢，你會見得到我哋呢個圖呢，一般嚟講前十字韌帶其實都有分2個 bundle 嘅，有2個 bundle， 我哋簡稱 AM bundle 啦同 PL bundle 啦，可能複雜少少。但係我哋一般都想講解下十字韌帶本身佢所做嘅角色係做緊啲乜嘢呢？前十字韌帶，咁我哋分別有一個前後嘅喐動啦，即係我哋呢一個骨呢。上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大腿骨啦，下邊呢個就係前脛骨。咁佢哋主要都係負責咧去控制或者去保護我哋嘅前後嘅骨嘅喐動啦，同埋一個我哋叫 rotation 嘅 stability， 即係一個旋轉嘅動作啦。咁所以大家都好清楚知道如果曾經有受過傷或者有斷過十字韌帶或者聽過嘅情況，一般都係同一啲旋轉嘅運動有關啦，好似例如踢波啊、打籃球等等，可能做一啲急停嘅動作轉向嘅動作引起呢個受傷嘅情況啦。咁當然啦，呢個我哋唔再分享太多啦，因為我諗大家有啲同學或者有啲嘅朋友可能之前都有咁嘅經歷或者聽過。咁我哋今日主要集中係想講翻多少少一啲醫學嘅研究，一啲論證話俾大家聽，現階段係發生緊啲咩事呢？咁普遍依家大部分嘅 study 或者 research 都係講緊我以上分享過呢2份嘅 paper 或者呢2份嘅研究，幾份啦，其實唔算太多㗎，主要都係講得到咧十字韌帶係有康復嘅可能性嘅。有一啲病人斷咗十字韌帶，淨係斷咗十字韌帶啫，唔係講緊你有啲半月板嘅撕裂等等其他嘅情況。咁實際上斷完之後3個月照翻個磁力共振，係見得到有一個愈合嘅情況嘅，呢個係事實嚟嘅。咁但係當然亦都有好多嘅因素係影響到佢一個十字韌帶嘅撕裂啦。即係十字韌帶嘅康復啦，咁包括啲咩呢？包括講緊你撕裂嘅嚴重程度啦。咁我哋都有撕裂都有分極
幾種程度啦，我哋講緊最大家都明白嘅斷就斷開晒啦。咁如果講緊一啲partial tear，即係一半嘅情況，或者撕裂少啲嘅情況，咁當然你撕裂少啲，你愈合嘅情況都機會大啲啦。呢個都係事實嚟嘅。第二個可能性就係可能比較深入少少講啦，就係講緊佢斷個位置啊，即係我哋講緊就叫 proximal tears 啦，即係佢越近你嘅大腿骨嘅位置撕裂咧，理論上就聲稱咧就可以嗰個愈合嘅機會就大啲嘅，就多過一啲嘅 mid-substance tear。咁即係話中間斷開，因為如果我哋講條韌帶好似我嘅手臂咁樣嘅話咧，佢都有分前邊啦、中間啦、後邊斷開嘅。咁你斷開喺唔同嘅地方咧，其實個愈合嘅可能性或者機會咧都有分別嘅。其實咁譬如話佢講緊 proximal tears 就係講緊佢越近大髀骨嘅情況咧，咁就因為咧佢就話啲血供啊、血液嘅供應量比較多啲，咁所以就個愈合嘅程度都會高啲。咁當然啦，亦都係講緊某啲嘅 injury， 譬如話如果佢有十字韌帶加埋內側嘅副韌帶同埋一啲嘅軟骨嘅受傷，咁當然佢都會令到個愈合嘅機會會降低咗啦。咁當然其實亦都有個 factors 好緊要嘅，呢度 highlight 咗。有啲嘅 factors 例如你個人嘅年紀啊，你本身嘅 sport demand， 你即係你做運動嘅需求有幾大啊，你本身嘅 activity levels， 即係你嗰個活動嘅。平時日常生活上工會好 active 啊，好大活動量啊，咁或者我哋陣間都會分享嘅，依家都有個叫 protocol， 有啲嘅案例係跟住某一啲嘅運動有啲嘅指引去做，咁好多時佢跟唔跟得足咧，即係個 rehab 嘅 protocol 咧，咁都會對於佢嗰個康復咧係有關係嘅。咁我話以上呢幅圖就係分享翻咧有啲撕裂嘅情況之下，呢度斷咗嘅情況、撕裂嘅情況都見得到，再照過咧，其實係可以愈合翻嘅喺唔做手術嘅情況下。不過當然啦，陣間大家再聽我講落去，係啦，你哋明我想表達啲咩㗎啦。咁現階段其實最有 evidence 或者最相對地啦，比較多啲研究都係講緊一個叫 cross bracing protocol 啦，即係依家嚟計都潮流都有好多人都講緊呢樣嘢嘅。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呢份 paper 出咗嚟，就話俾大家聽咧，跟佢呢個嘅 protocol 做呢個嘅示範咧，係真係會 show 得到咧，係有呢個愈合嘅可能性嘅。咁你都見得到咧，佢聲稱研究上高就寫到咧70%至90% 嘅愈合嘅情況啦。咁就當然都要分享多少少呢一樣嘢講緊乜嘢咧？咁首先咧，呢個就係佢研究入邊咧照個 MRI scan 出嚟嘅。咁分享翻幾樣嘢先啦。本身呢個研究咧就揀咗大概百幾名嘅patients 咧，就淨係前十字韌帶有撕裂嘅情況，就去做呢個 study 嘅。不過當中呢百幾人入邊咧，其實有一部分人咧，最後就冇選擇行呢個嘅 protocol， 就選擇咗做呢個手術，做十字韌帶手術就算㗎啦。有一啲嘅病人咧就係做下期間就 drop out 咗。點解 drop out 咗咧？即係冇繼續跟咧，就係做下佢又有第二次嘅受傷，咁所以冇繼續跟。亦都有一啲嘅病人咧，就係跟唔足嗰個 protocol， 即係跟唔足嗰個指引去做，所以跟下就冇跟到啦。咁當然點解跟唔足咧？陣間我會分享少少，因為係有難度嘅，你要跟足呢樣嘢去做嘅話。咁呢個相招係俾大家睇咧，跟得足OK 嘅病人咧，最後有72名嘅佳麗咧就可以成功脫穎而出咧，就係有一個十字韌帶嘅重生，係啦。咁你見得到左邊呢幅圖咧就係斷咗嘅情況啦，中間就係3個月啦，後邊就係6個月啦。你會見得到有個咩 ACLOAS 嘅 grading 嚟嘅，呢個 grading 通常都係 for 啲我哋醫護人員去睇啦，都係 grade 翻咧佢嗰個十字韌帶咧嗰個 integrity， 即係究竟佢嗰個韌度有幾多？即係你話生啫，咁你生得唔得㗎？係咪生到以前咁厚實㗎？定係有生到不過薄咗㗎？其實冇之前咁厚實咁硬淨㗎。咁樣呢啲都係呢份研究入邊咧。佢都 show 到個 grading 俾大家睇嘅。咁 grade 1一般嚟計咧都係比較理想啲嘅。咁 grade 0就最好啦。grade 2、grade 3咧都唔係太理想㗎啦，講真。咁亦都證明到佢愈合嘅機會唔大嘅。咁你見到大部分咧70頭先返回上一頁嗰度咧就都見得到係有嘅。咁當然啦，
72個病人有啦，但係當中亦都有一啲嘅病人咧，呢個又有一個問題啦。咁有5個入邊咧就發現係有生嘅，不過生錯位啊，係啊。點解咧？咁因為十字韌帶你要愈合啫，咁但係有機會愈合咗喺唔同嘅地方度嘅。咁所以好好笑就係即係又唔係好笑啫，好不幸地又發生咗佢又有愈合嘅，不過咧好生唔生啊，生錯隔離。有啲咧就話生咗去咧，我哋話 LW 即係 lateral wall 啊，即係話佢唔係沿住本身你斷嗰個路徑生啊，生咗去隔離嘅位置啊，亦都有啲情況咧會生咗落去你嘅 PCL 嗰度，即係佢本身有生，但係咧佢就攆咗埋去你嘅後十字韌帶嗰度，咁變相咧就生錯隔離，去錯地方，係啦。咁本身諗住你去一個正確嘅目的地，不過就好不幸地就去錯地方，咁所以亦都係有啲咁樣嘅情況係會發生嘅，即係就住呢一個研究呢個 paper 所得出一樣嘅數據啦。咁所以亦都係有一啲人係得啦，有啲人其實都唔係好得嘅，係啦。好，咁繼續講落去啦。咁點解有啲咩因素分享？頭先我啱啱有講過話，哇你要跟個 protocol， 有啲人跟下放棄咗。點解放棄咗咧？雖然呢個英文啦，咁但係我只係想 point 多一樣嘢嘅啫。即係呢個 protocol 上高要跟咧，我個人覺得最大難度咧就係佢寫住咧 week 0至 week 4，即係頭4個禮拜咧 NWB 即係 non-weight bearing， 即係隻腳咧就唔可以踩落地下度嘅。然後咧，你需要帶住一個 brace， 一個 knee brace， 一個腳托咧，就 hold 住咧喺0至90度嗰度嘅。係啦，我見到藍色衫個哥仔喺度諗緊啦，點搞咧？隻腳又曲住0至90度，即係咁樣曲住0至90度喎。然後你呢隻腳就唔可以踩地4個禮拜喎。嗱，我有拎清楚個 paper 點寫嘅，佢就話 even when you sleep and shower 嘅喎，即係話你沖緊涼同瞓緊覺嘅時候，你都要曲翻90度喎。咁你要諗一諗，你瞓覺嘅時候曲住90度，你可以點樣瞓呢？我諗你趴低瞓一定唔得啦，咁唯有側身瞓啦。咁所以會係點嘅樣呢？ show 下啲圖先，應該係咁嘅碌嘅，係啦。咁你應該咧就係後生仔女就拎住2支 crutches 啦 ，bend 住個90度啦。一係就外國潮流少少咧，香港應該好少見㗎啦。講真，就會有啲叫 iWalker， 呢個唔係淨 iWalker， 呢個係直情係有架車仔去推添啊。咁但係諗實一層，你香港應該冇可能嘅，因為出邊啲石屎路咁凹凸不平，你推住架車都係難搞啲㗎啦。咁當然有啲情況就好似呢幅圖咁樣啦，撐住啦，亦都有啲所謂嘅 iWalker 咧，就好似呢個咁樣，不過就唔係個碌，係一支棍咁俾你篤住嚟行咁啦。咁但係有受過傷或者 ankle fracture 或者腳踝有受傷嘅朋友咧，應該好有感受嘅，就係你屈住隻腳壓住嚟行，壓4個禮拜咧，其實你個前肩骨咧係好鬼死痛嘅，個人經驗，同埋你有好大嘅壓力都喺前肩骨上高咧，係好唔舒服嘅。咁所以我諗好多時點解理論上呢份 research show 到出嚟係 OK， 咁但係點解唔係咁多人去願意去實踐呢？即係呢度係外國嘅研究啦。咁但係我作為一個香港做嘢嘅物理治療師，你要去說服一個 patient 或者你嘅 clients 去處理做呢件事情呢，係難嘅，因為佢日常生活係困難嘅。即係我自己個人嘅感受係，當你屈埋隻腳90度4個禮拜去生活係十分困難嘅。然後你經歷咗呢4個禮拜之後，你睇翻我頭先個 protocol 係一路由你0到90度，再放多你多少少度數，再放多少少度數，成個過程呢係需時嘅。咁當然呢一度就係中間你會做嘅復康會做啲乜啦。如果你係帶住嗰個腳托嘅情況，咁就會慢慢放鬆翻啲度數啊。物理治療方面都會做啲電療嘅刺激啊，亦都會做啲強化肌肉嘅訓練啊，亦都會做啲我哋叫 brocial 一啲平衡啊，或者啲 agility 嘅訓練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就係講緊你要先過咗0至90度頭4個禮拜嘅階段，然後你可能第5、第6、第7個禮拜其實都係一路慢慢先至放得開你嗰個 brace 嘅，咁所以成個階段係漫長嘅，同埋你要跟得足呢，我覺得可能性就唔算超級高嘅，就住香港人嘅比較繁忙嘅生活嚟計啦，即係好似咁講，你90度你嚟呢度坐低聽我講書，我諗都有啲困難。咁當然亦都
有一啲 complications 嘅就係話你做呢個 cross bracing protocol 咧，頭先我講咗頭4個禮拜隻腳屈住0至90度，你坐喺度聽書有困難，又翹唔到腳，瞓覺沖涼又要帶住個托得嚟，有機會發生啲咩可能性咧？我呢度我寫咗好多嘅，你個關節有機會會緊嘅，你試想像下你隻腳曲埋90度。係啦，唔使多啊！你試下喺呢度坐喺度，淨係屈埋個腳90度坐足1日啦，你隻腳都可能有啲緊嘅。咁啊，跟住有個叫 DVT 啦，即係講緊你啲血管有啲會有栓塞嘅現象啦。呢個實際上個 paper 個研究上邊都有顯示出，都有講得出，有啲嘅病人咧做咗呢樣嘢咧，有機會差咗嘅情況就係佢有機會 develop 咗 DVT，即係有機會有血管栓塞嘅現象。咁 poor compliance 就唔使講啦，即係頭先我咁樣拋你3000萬咁同你講呢樣嘢，你已經覺得喂有啲難做喎咁樣。咁加埋就係講緊你戴個托戴咁耐嘅情況，你嘅皮膚啊，你有冇啲 pressure sore， 有冇啲壓力上高嘅嘢影響到你個腳啲皮膚啦？亦都係啦，因為長期屈埋隻腳咧，你嘅 patella 即係你前邊髕骨嗰個筋腱咧，都會唔係太舒服嘅，因為你成日咁樣屈埋啊嘛。咁所以點解我就會話俾大家聽？當然啦，亦都有機會你個肌肉會流失得好快啦。因為你試想像下，當你屈埋隻腳喺0到90度嘅情況下，你嘅四頭肌咧應該係會流失或者叫做萎縮得好快嘅。咁所以呢一份研究當然佢出到嚟係話俾大家聽有癒合嘅情況，但係你都係需要排除萬難先至會做到嘅。咁所以我嘅即係睇完呢一份 papers 或者現階段嘅研究結果，關於前十字韌帶嘅癒合咧，係有可能性存在，呢個係不爭議嘅事實嚟嘅。不過大前提係你要經歷咗好多嘅事情。頭先我講緊嘅 protocol 你要跟足啦，但係跟足得嚟。你又唔係包生仔嘅喎，即係話你講緊嗰個成功率可能都係講緊70至90% 嘅啫喎，係啦。咁所以點解我一開波企喺度同大家講，我哋今日嘅議題係探索嘅啫，就唔係叫大家咧斷咗就唔使去睇醫生啊，唔使翻嚟見我哋啊，見醫生見物理治療師，就唔係咁嘅意思嘅。話就話癒合啫，癒合大前提你都要跟翻我頭先嗰個 protocol 做，呢個係其一。其二，你都需要去討論嘅，同我哋醫生同物理治療師。最緊要就係我覺得研究上高係需要大量嘅research 去做多少少喎，去證明俾大家睇到多啲嘢。因為我自己個人諗法，除咗要跟個 protocol 有難度之外咧，有樣嘢都好緊要嘅。頭先我叫大家0至90度頭4個禮拜戴個托，咁你諗下，你斷咗十字韌帶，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你斷完之後，佢聲稱就話戴個托咧就 as early as convenience 嘅，即係最快就最好。但係個問題係，第一有陣時啲人都唔知自己斷咗，佢哋知道自己 pop 一聲，係咪？咁第二，咁你斷咗都要睇醫生，都要照 MRI，當中都會經歷一段時間噶嘛。咁你經歷咗一段嘅時間先再戴翻個托做翻呢樣嘢，係咪真係好成功咧？我自己係有啲保留嘅喺呢方面。點解我呢一度show 咗張相啊？咩 special 雲咧？咁大家有睇波都知啊。呢個咧就係一個以前嘅車仔車路士嘅教練叫摩連奴啦。佢又成日叫自己係咩啊？I am the special one 啊嘛。所以喺我嘅睇完呢一啲嘅事情分享俾大家聽，就係暫時我個 key findings 我嘅諗法係。我唔知你係咪嗰個 special one。I don't know if you are the special one。我唔知你係咪咁特別嗰一個人，骨骼精奇係可以跟得到，而係真係癒合得到。咁所以我諗暫時嚟計都需要喺多啲研究喺呢個方面咧去發展得出嚟嘅。右下角呢樣嘢咧，唔係我講嘅，我問 AI 嘅啫。咁潮流都興 AI 啊嘛，咁我又問下 AI，喂，可唔可以比較下呢個 protocol 同你做 surgical 做手術個成功率啊咁樣？咁但係當然我都有啲保留嘅，手術嘅成功率應該唔止咁低嘅。咁你手術你換咗條 graft， 你換咗冇可能咁低，應該仲會再高啲。咁亦都有好多保留喺上高。當然個價錢上高，你戴個 brace 梗係平過做手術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個 long term outcome 就係
some evidence 啫，都係暫時都係講緊，即係頭先我講緊嗰堆就係嘅 evidence 啦。咁所以就住呢個嘅課題或者呢一個嘅分享啦，咁希望大家喺出邊嘅媒介可能吸收到唔同嘅資訊得嚟，自己聽完我講翻呢番説話，或者我 show 到俾大家睇個研究上面講啲乜嘢，咁希望可以大家喺呢方面有多啲得着啦，咁從而喺你有受傷嘅情況之下，去選擇去做啲咩嘅方案，睇醫生點樣去傾，同埋你治療師同醫生點樣去傾，可以俾多少少嘅諗法俾大家，係啦。咁今日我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好，多謝李光浩先生嘅分享。唔知大家有冇問題想問李光浩先生呢？好，咁如果冇嘅話，咁我哋有一個，可唔可以俾個咪佢？估唔到有問題問添，哈哈。你好啊，我想問一問咧，頭先你所講話，如果十字韌帶斷咗，會聽到啪一聲啦。咁其實啪一聲之後，或者係咪斷就一定會啪一聲？咁啪一聲之後，自己個感覺會係點？即係其實好多人都唔知自己斷咗，或者係個情況，我想知係點樣自己自身感覺到係斷咗定係有問題咯嚇。係問得好好嗱，咁當然多謝呢位先生，俾個掌聲先，係啦，好少人問問題，多謝大家。咁當然啦，一般嚟計啦，十字韌帶斷咗嘅情況，嗱老實講，聽到 pop 一聲只係其中一個 features 嘅啫，唔一定嘅。咁當然其實有好多嘅嘢去探討去講呢樣嘢，包括你受傷嘅時候係點樣去受傷啦，你係俾人 contact。Cackle 你受傷定係自己受傷？你個膝頭哥有冇記得有冇擺過一個嘅情況，一個轉動嘅情況啦？有冇急停轉向嘅情況啦？嗱，如果你真係有斷咗撕裂嘅情況，你可能會有以下幾個可能性嘅。咁第一，你膝頭哥可能有啲腫嘅情況啦。咁第二就係你隻腳可能會冇乜力嘅情況啦，或者你個行路上高上落樓梯覺得唔係好穩陣嘅情況啦。不過當然喺呢一個會場上高呢，我覺得我就唔能夠100%答實你嘅。咁因為我哋都係嗰句，其實最好都要睇翻醫生、睇翻物理治療師，我哋要做翻個詳細嘅評估，先至能夠俾到個結論話俾你聽，你嘅十字韌帶有冇受傷嘅情況。因為我哋都要就住除咗你口述話俾我聽，你個人 personal 嘅感覺呢，我哋都要做啲臨床嘅檢查嘅。臨床嘅檢查可能骨科醫生啊、物理治療師都會做嘅，會喐下你隻腳啊，睇一睇你嗰個韌帶嗰個嘅柔韌性啊，或者你韌帶究竟有冇撕裂、有冇受傷啊，咁都會做啲臨床嘅評估，去睇睇你嗰個受傷嘅情況。咁但係如果你話好 general、好簡單地講，係可以有機會我上述講幾樣嘢嘅，有啲腫啊，行路可能冇乜力，唔係太穩陣啊，你可能唔係好跑到步啊。啱啱初期受傷嘅時候，可能因為有啲腫咧，行會有啲趌腳嘅情況啊，都唔出奇嘅。咁俗稱嘅叫有心無力啦，有啲機會係咁嘅情況嘅。咁但係當然詳細嘅可以翻嚟揾我哋再傾下。多謝大家。